Hello，大家好，有中山發匯人阿 Fred，又係 Ada，今日咧我哋又翻嚟啦，非常之熟悉嘅東區益翠園，咁咧就介紹一間二手啊，呢間二手係超級筍嘅喎。係啦，嗱，好多香港朋友咧有見過我哋介紹過益翠園 5B 嘅片啦，係，咁咧就會見到咧身後嘅呢一個景貌似似曾相識，但係又好似有啲唔同，因為 5B 就喺對面，個外牆有啲淺藍色，有啲橙色，嗰個就係 5B 啦。咁咧其實咧我哋啱好同佢係遙遙相望對住嘅，咁證明咩咧？佢如果望呢邊咧係向西，咁我哋係向東嘅，因為仲附加咗一個嘅摩天輪喎嘅側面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可以見得到嘅就話咧，嗱，而家益翠園賣緊嗰口價咧，佢都係賣冇批，係咪先？賣緊幾錢一方啊？依嗱，嗱，咁而家益翠園就算係一啲特價嘅單位，講緊都係15,000上下，係啦。咁我哋呢度講緊係12,000多一啲嘅啫，仲有得傾嘅添。係啦，咁即係大嗱3000幾蚊一方就，哇，裝修好好用啦，成間屋夠晒俾你裝，訂製櫃都做埋啊！冇錯啦，仲要最緊要一樣嘢就係佢係望西，我哋係望東。因為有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嫌棄佢係望西嘅，驚曬啦，下晝喺屋企怕熱啦咁樣，因為好多都係退休人士，冇錯啦，日頭成日喺屋企。咁但係咧又想喺因為益翠園咧，好多觀眾朋友都覺得益翠園好貴嘅，係啦，就算而家即係特價，其實益翠園真係好貴嘅，係呢一間平啫。係啦，同埋好多時咧就係如果啲特價單位都係比較低樓層嘅，咁我哋香港觀眾朋友又比較中意高樓層嘅，香港朋友中意開揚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咧嗱望出去啦，現場實景咧就可以睇到啦。OK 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飛機戶型啦，咁就係3房2廳2衛，係啦，左右2翼，一邊咧就係純主人房套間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2間細啲嘅房間，咁格局我哋唔過多睇啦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咧就其實基本上咧，我哋就擺個戶型圖落去啦，因為咧始終都係毛坯咧都要裝修嘅，同埋咧而家呢一個戶型咧同埋在售緊 5B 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冇錯，嗱，咁有興趣咧盡快約，都係嗰句嚇，二手追擊只能夠保證上片嗰一刻間屋一定喺度。但係你睇到咧會唔會遲咧？你就要睇盡快查我哋嘅片啦。冇錯啦，因為咧都係從來未試過見過益翠園二手係有呢口價嘅。觀眾朋友有興趣記得打翻電話俾我 friend， 我電話係93689252嘅。同埋咧嗱，既然咧咁講咧，多啲關注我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你先可以睇到我哋嘅持續更新。冇錯啦，記得啦嗱，如果冇 follow 開我哋嘅，記得撳翻個鐘仔 follow 開我哋，咁我哋一有新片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。咁同埋咧都可以多啲留言啦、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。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咯，同大家講聲拜拜。歡迎收睇我 Fred 同 Ada 嘅中山快活人。如果你哋中意我哋嘅頻道，希望大家可以閱讀同埋分享，我哋會不停介紹中山嘅特色同美食，仲有樓盤，助你實現一生嘅健康快樂人生。